大家好啊！我又要飛啦，今次我去紐西蘭啦。呢條片開始之前啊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 IG 同 Facebook 啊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啊，咁就功德無量啦。今次我參加咗紐西蘭10天旅行團啊，其實我好耐以前咧已經孭過背囊自由行嚟過噶啦。點解今次我要跟團呢？原因係想舒服啲，唔想 plan 行程啊。呢個10天團其實係玩足8日啦，我會1連5集啊，介紹呢個紐西蘭跟團之旅啊。上咗飛機啦，咁啊準備起飛啦。第一日出發，香港時間下午6點20分起飛，大概10個鐘頭咧，喺第二日紐西蘭時間早上10點幾就到咗奧克蘭啦。出到機場大概11點幾，坐咗1個鐘頭車就去到 Hamilton。而家咧就喺呢個 Hamilton 嗰度咧就食呢個 lunch 啊，就食呢個咩咧？中餐啊，美味居啊！呢餐都幾豐富㗎，8餸1湯家常菜啊，味道都有啲水準啊！食完飯啦，咁啊而家咧就出發去呢個Waitomo嗰度，就睇呢個螢火蟲洞啊！呢個Waitomo嘅螢火蟲洞啊，其實係有萬幾年歷史嘅鐘乳石洞啊，係世界7大自然奇觀之一。其中有一條喺漆黑嘅洞內坐船觀賞數唔盡嘅螢火蟲啊，就好似夜觀星空一樣咁壯觀啊！啱啱就參觀完呢一個螢火蟲洞啊，只可惜咧裏邊咧係唔俾影相同埋拍片嘅。如果想睇嘅朋友就要親自入嚟睇啦。雖然入面唔可以拍攝啊，但係點都要打個卡噶嘛。唯有喺以前英國測量師同毛利族酋長喺1886年啊，發現呢個鐘乳石洞嘅入口影張相留個念啦。離開Waitomo啊，出發去呢個 Rotorua 入住嘅酒店啊，途中嘅導遊安排咗去呢個超市先。而家我就喺呢個 Pack and Save 嘅超市裏邊啦，咁啊買定啲補給品啦，因為今日我哋住嗰間酒店出邊咧得間油站可以買到嘢嘅啫，咁同埋價錢比較貴，咁啊同埋呢度咧當地人都好中意嚟呢度買嘢，因為咧都比較價廉物美啲嘅。3月嘅紐西蘭嘅天氣好好㗎，中意攝影嘅朋友就啱晒啦！一見到有靚光靚畫面啊，就要撳掣影張相先。返到酒店啦，食咗個自助晚餐啦，跟住就休息啦。第3日嘅行程開始啦！我而家嚟到毛利族文化村啦，唔係香港嗰個文化村啊。蒂普亞毛利文化村啊，保留咗唔少毛利人嘅傳統文化同埋工藝啊。沿途我哋嘅導遊同埋呢個園區嘅導賞員啊，都細心講緊毛利人嘅文化故事。介紹翻我個 friend 毛利族人。喺呢度咧，除咗可以了解啊佢哋嘅文化之外，呢個園區啊仲可以觀賞奇異鳥添啊！為咗保護啲奇異鳥啊，觀賞嘅時候係唔可以拍攝同埋要保持安靜㗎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行去嗰個間歇泉。Rotorua 係一個地熱溫泉區啊，不時係會聞到硫磺嘅味道啊。而呢個園區係擁有其中一個最大嘅間歇泉啊，泉口係會不定時產生爆炸式嘅水柱，同埋產生大量嘅蒸汽啊，都真係好壯觀啊！充滿仙氣啊呢度，同埋一陣硫磺味啊！冚聲啊！係爆啦，就快爆啦！哎呀，爆啦！咁啱啱呢個泉口就爆完啦，咁而家咧佢咧又要再等下佢煲滾咗再爆過啦。呢個園區仲有一間啊毛利藝術及工藝學院啊，裏面展示咗毛利人各種工藝製品啊，而呢個學院係為咗培養下一代啊，承傳毛利人嘅文化。而家去呢個哈比人村。咁啊，嚟到呢個哈比人村嘅片場啦，咁啊呢一個牌啊，打卡位嚟噶。咁
咁啊嚟到一間鋪頭咧，聽聞咧就要嚟呢度買隻魔戒嘅戒指啊！咁啊，確保我哋可以得到天下。店員見到我啊，影緊隻戒指啊 ，feel 到我想得天下，立刻喺飾櫃度攞隻戒指俾我啊！哦，yeah，thank you。How much？ 198。咁啊，本來咧我就想得天下買隻魔戒戒指嘅，咁但係咧就要198蚊嘅紐西蘭紙啊！咁我決定唔得天下啦，咁我而家走啦。唔買嘅原因唔係價錢嘅問題啊，而係俾我得到個天下，我會開心咩？做人簡單啲好。而家食飯先。而家咧就喺呢個哈比人村呢個地方咧，就食呢個自助餐啊！咁啊呢個自助餐咧，連個碟啊都重啲啊！唔係講笑啊，隻碟真係幾重啊！要盡快攞到心目中想食嘅嘢啊，避免手臂過勞而引起關節炎啊！食物嘅種類唔多啊，質素算 OK 啦，唔會有驚喜。餐廳嘅擺位密度啊比較高啊，相信係設計俾哈比人坐啊！食完一轉啊，甜品都冇攞，我就離開啦，出去影下相唞唞氣啊，反省一下人生。剛才咧就食完一個自助餐啊，一陣間咧12點8咧就會有個街帶我哋去遊呢個哈比人村啦。如果你係魔戒同埋哈比人電影系列嘅大黑 fans 啊，嚟呢度係會超開心。但好似我咁啊，好多年前睇晒魔戒嘅電影啊，經歷過時間嘅洗禮啊，已經唔係好記得啲場景啦。建議出發前啊，重溫晒魔戒同埋哈比人嘅電影啊，再喺飛機度溫習多一次，去到哈比人村啊，睇到個實景就會更加興奮啊！睇到呢棵樹啊，好多蘋果啊，原來係真嘅，真係蘋果樹嚟嘅，唔係假嘅。咁啊，前面個街咧一路講緊呢個哈比人村嘅故事啦，同埋會講緊咧我哋睇緊啲咩地方啦。但係啲團友已經唔見晒，因為影緊相。呢間屋咧係阿 Bilbo 間屋啊，上面棵樹因為為咗套電影而做出嚟噶，係假噶。電影裏邊出現過呢一個場景啊，就係 Bilbo 屋企望出去嘅環境啊，同埋棵樹都出現過啊，有成100年噶啦。呢間屋咧係做芝士嘅。呢度除咗有電影出現過嘅場景俾我哋影相打卡之外啊，仲有優美嘅自然景色啊，鳥語花香，影下花、影下昆蟲都唔錯㗎。如果之前嚟哈比人村咧，就只有呢間屋咧，道門係開咗啊，專俾遊客攝喺個門口度啊，影張相打個卡。不過喺2023年12月啊，呢個哈比人村咧就開放咗一個新景點啊，就係哈比人嘅屋企啊，可以入內參觀啊。咁打呢張卡就真係夠晒體面啦。哇！呢個示範單位冇得頂，好正啊！呢間屋，不過咧就矮啲。可以摸嘅喎啲嘢，哇真嘅喎，不過就拎唔開嘅，全部都已經係黐實咗嘅。有冇睇過魔戒同埋哈比人啊？有。呢個地方就係佢拍電影嘅地方。嚇！呢個地方後尾起出嚟咧，就俾你遊客入嚟 feel 下嗰個 feeling。園區嘅導賞員啊，叫我哋入來隨便摸啊，感受下哈比人嘅生活啦。除咗個廁所唔可以用之外，當翻咗自己屋企就得噶啦。好啦，我就當自己屋企咁嚟一個 room tour 啊！睇下我個專用座廁機咧。用木做㗎，呢間係我嘅睡房，咁我而家瞓覺啦。哇，都真係幾硬啊張床。正所謂真金不怕紅爐火啊，呢個火係真㗎。大家睇下我間廚房幾大，真係好奢侈啊！呢啲生活。啱啱咧我就整完呢一個藍莓塔啊，非常硬嘅，因為係用塑膠做嘅。
呢個咧就係我個書房，我平時就喺呢個位置剪片噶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嘅洗衣機，平時練力咧我就用呢一個噶啦。我個 room tour 已經差唔多完畢啦。咁而家我哋出去睇我個花園啦，哇，好大啊，唔係講笑啊！估唔到嚟到呢度啊，都可以打下雀，同埋影下昆蟲啊！咁呢一間咧哈比人村嘅酒館啦，咁我而家入去幫襯飲翻杯 Ginger Beer 啊！行完個園區啊，可以免費攞杯啤酒或者薑啤啊，放鬆下先。飲埋呢一杯 Ginger Beer 就翻去啦。參加得旅行團啊，我預咗會帶我哋去買手信噶啦。途中我哋去咗鹿嘅製品廠啊，即係買鹿茸啊、鹿尾巴啊、壯陽補身啊、滋陰補腎嗰啲勁嘢啊！我懷着滿腔熱血，加上少少忐忑入內參觀啊，用心聆聽 Dr. Kim 嘅講解啊，佢嘅說話係好有自信同埋感染力啊，一言一語之間啊，表現出佢嘅個人獨特嘅風格啊，令我禁不住反思啊，我要尋回我嘅初心啊。最後我揮一揮衣袖，不帶走一片鹿茸同鹿尾巴，輕鬆地坦然離開啊，繼續踏上我回程之路啊，前往下一站毛利文化村食呢一個自助晚餐。食完晚飯啦，睇埋毛利族人嘅傳統文化表現啦，呢一日真係過得好充實啊！下集預告，我哋由北島 Rotorua 飛去南島嘅 Christchurch 基督城啊，參觀紙板教堂，出乎意料咁好玩嘅南極探險中心，仲有造價超過100萬紐元嘅型格廁所，大家要密切留意。